一嚟就嚟到 Memorial Anchor， 一出地鐵站就嚟到呢個 Frederick Church， 亦都叫做大理石教堂。佢有一個紅綠色嘅巨頂，個 dome 係 Rococo 時代設計嘅。咁佢係最引人注目嘅福音路德教會。我哋不如去食魚啦。不過揾嚟揾去都揾唔到以前嗰間餐室。就呢間啦 ，Open Sandwich 啦，妹妹又唔肯行。呢幾碟都幾好啊，唔錯唔錯。啲 pastry 就睇落去 OK 啦，你哋食唔食啊？唔食啦。而家去緊無人。去無人？係啊。又話去無人嘅，食下就係㗎啦。個河嘅噴泉附近一路行過去就係無人㗎啦。等我去交水費先。好怪人啊！又有熱狗檔喎，你食唔食熱狗啊？唔食㗎。唔食㗎。咁我哋揾間 hot chocolate 坐下仲好過咧。都好啊，坐巴士啊你？要坐巴士去嘅咩？唔係行過去啊？我一個站。一個站到咗，行啦。呢度就係巴士站啦。呢度已經係巴士站啦。唔坐，唔等啊！嗱，都望到個國會啦，個國會附近咪有間嗰個hot chocolate嘅咖啡店咯。行啦！點解客極都未曾到㗎？要你坐一個站又唔坐，點知要行咁耐嘅啫？要行落去嘅咩？呢間都 OK 嘅，睇下點。你之前話依家係第一名㗎。係咩？我有講過㗎。係啊。唔記得。普通啫。普通啫。係咯，普通啫。離遠見到嗰個圖書館叫做 Black Diamond。黑鑽石？係啊，佢個名係咁叫嘅咧。呢度有一間 Anderson 喎，日本人開嘅喎，去唔去啊？係咩？咁快啲去，我哋好過喺呢度踎啦，唔該。你食咩啊？見到呢啲當堂唔同晒。睇下有咩好食，叫咗我冇翻講。仲有個 Blackberry Tart 同埋你中意嘅黑芝麻包。仲有個啦，T，不過我出個景咁嘅。唔使你揼魚已經好好啦，係嘛？咁係啊，呢度查下先啦，唔該。仲落緊雨咩？係啊，不過細咗。咁啊，不如趁佢唔係咁犀利嘅時間，我哋就去嗰個 Christine Annie 行下啦。好啊。行快兩步啦，唔該。你要行得快先得㗎。點啫又揼住？呢個 Christine Annie 咧，好多嗰啲出名嘅 studio 嘅。Hippies 嗰類啊？唔係，嗰段時期阿掹嗰段時期啊，佢都係喺呢度展覽過佢嗰啲作品嘅，因為佢喺呢度認識到各派各門嘅畫家朋友，咁所以咧就改變咗佢個風格同埋題材，咁佢嘅展覽就得到眾人嘅認同㗎啦。就係呢一
度啊？係啦，就係呢度。但係而家點解鬼畫符咁樣搞到咁多 graffiti 㗎？都唔係以前咁嘅。我仲以為好多嗰啲 studio 添。唉，今日啱啱又周圍落雨，好多都閂咗門，冇得入去睇。仲越落越大添啊啲雨！唉，咁我哋要揾笪地方避一避啦。唉，就喺呢度供下先啦。好大雨喎，大佬。咁不如走咯。走啦嘛。走啦，落雨先濕，唉，都係行快啲啦。淋到呢度又濕，嗰度又濕，唉，又唔帶遮。嗰度有間71喎，去睇下好唔好啊？哦，好啊，你試唔試下呢個烏朱古力㗎？都好啊，試啦嘛。唉，落咁大雨，不如買多少零食返酒店慢慢 hea 下仲好過啦。好啊！全部都係我㗎。好咧。Hi. Farewell. Please like, comment, subscribe and share. Most appreciate.